歡迎大家返到嚟逢星期一靈感主義啊！喺上個星期咧，我就教過大家做一款有雞蛋嘅蛋糕仔。咁啊，當然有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可能對雞蛋過敏嘅就唔食得咯喎。咁所以今集我就準備咗一個冇雞蛋嘅檸檬味蛋糕仔，咁就俾佢哋返學校嘅時候可以請埋其他同學食啦。做冇蛋嘅版本咧，材料就會多少少㗎。咁我哋首先會處理咗啲乾材料。我呢一碗咧就係麵粉啦、無濾嘅發粉同埋檸檬皮碎。我哋先將佢攪勻，主要就係將嗰啲檸檬皮碎平均散喺個麵粉度嘅啫。下一步我哋就輪到乳酪同埋糖啦。我哋將佢打勻，打勻咗就得㗎啦，唔需要啲糖粒溶嘅。咁跟住我哋就倒個牛奶落去咯。如果小朋友唔飲得奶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啲果仁奶嘅。但係如果你個小朋友仲係 BB 嘅話咧，我就唔建議大家用果仁類嘅製品啦。因為如果佢真係對果仁敏感嘅話咧，佢唔識講俾你聽啊。所以呢種情況你可以用一啲植物性嘅奶啦。又係打勻咗之後，我哋可以落埋個油啦，都係淡味嘅橄欖油嚟嘅啫。我哋打到唔係水油分離就得啦。咁最後個濕材料仲有雲呢拿嘅。點解我哋做冇蛋嘅食譜係需要落多啲材料呢？因為蛋係有蛋香，如果唔落蛋嘅話呢，個蛋糕好容易有一陣麵粉味嘅。咁我哋就要加翻啲檸檬皮碎，或者係雲呢拿，或者兩者都加落去，咁個蛋糕先至會更加好食嘅。好多時我廚藝課嘅時候呢，都會教有過敏兒童嘅媽媽呢點樣去改張食譜。呢一個做法咧都好常見嘅，所以如果你屋企個小朋友真係話對雞蛋敏感嘅話咧，嗰啲檸檬皮碎同埋雲呢拿就唔好唔落啦。雖然你見到個份量好少，咁如果小朋友唔中意食檸檬味，你可以落橙皮碎啦，甚至乎金皮啦、西柚皮都可以嘅。咁最後呢兩兜係乜嘢咧？就係梳打粉同埋檸檬汁。我哋將啲梳打粉放落去個大啲嘅碗度，然後倒啲檸檬汁落去。見唔見到佢炸起咗啊？所以如果你個碗太細嘅話咧，有機會瀉出嚟㗎。我哋攪一攪勻佢，跟住將個濕材料倒落去啲乾材料度，攪勻咗佢先。見唔到有乾粉就可以停手㗎啦。碗側邊嗰啲咧，我哋用膠刮刮佢出嚟，然之後先至再撈一撈。咁你就唔需要驚打過籠。最後我哋將呢個檸檬梳打咧就倒落去。如果你手腳慢嘅話咧，有時有啲新手佢真係可能好驚啊，做嘅時候未必可以咁果斷咧，你就將呢個最後先至撈，到你撈好咗個粉漿咧，你就可以即刻放落去啦。咁我就用支膠刮將佢攪勻。最後我哋就每個15至到16克放落去啲紙杯仔度，咁所以你就量一量嗰個蛋漿有幾多，然後就睇下你做到幾多個啦。因為有陣時咧，我哋會棘咗啲蛋漿喺個打蛋嗰度咧，咁就會少咗啲都唔出奇㗎。最後我哋就每個15至到16克放落去啲紙杯仔度，咁所以你就量一量嗰個蛋漿有幾多，然後就睇下你做到幾多個啦。因為有陣時咧，我哋會棘咗啲蛋漿喺個打蛋嗰度咧，咁就會少咗啲都唔出奇㗎。裝好之後，我哋揾手向下撳一撳個紙杯仔，等佢圍得好啲啦。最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可以喺表面放啲士多啤梨粒，你唔放亦都得。咁可以放到3至到4克一個嘅。整好之後就送入去已經預熱咗嘅170度嘅焗爐，焗佢7至到8分鐘。焗起咗就會係咁嘅樣噶啦。你見到佢係好鬆軟噶，呢個係啱啱焗起個樣嚟嘅。千祈唔好而家即刻食喎，否則佢就會好黐住張紙噶。你要等到佢攤凍咗啦，先至好搣佢。咁攤凍咗之後就可以入盒，又俾小朋友帶翻去學校食噶啦。呢一款蛋糕仔個表面如果唔中意加士多啤梨係冇問題嘅，你唔加照樣去焗都得㗎，或者你中意加其他生果都可以嘅喎。咁同上一集一樣啦，呢一個蛋糕仔如果食唔晒嘅話咧，就包好佢，跟住放喺雪櫃。到第二日返學之前記得帶返學校，咁到小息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回返溫，跟住就會鬆軟返㗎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又會教大家做另外一款蛋糕㗎，記得返嚟睇逢星期一嘅靈感主義啦。